參加Ryder Cup 第6回嘅小朋友，請你哋而家離開個賽道先。我哋而家咧就要開始模擬比賽。請你家長幫忙叫小朋友離開賽道先。我哋快都冇用，鬥住佢翻嚟。佢真係抽筋㗎。我條帶住就有得去投。啱㗎啦，我知道，啱你都啱嘅，你個均速叫到你停啦。佢真係唔係問題就佢急都急唔到你抽到真係。你明唔明？我轉個彎唔起啊！拉咗跑我2個圈都大晒。係啊。喺邊度？未啊？匿埋咗抽筋，冇翻嚟咩？冇啊。唔係喎，帶翻屋企。佢真係抽筋，我見到佢滯㗎嘛。我想推佢，但係啱啱人。係啊，佢話啱啱有人企角落頭嗰度。我費事咧，有個巴士，啱啱巴士喺隔離。我想推翻佢上去。爭好遠嘅啫，起碼埋到你個尾㗎嘛，先攞陣風啊嘛。佢幾慘一個人，離開我幾遠啊？係咁，想唔死都唔得啦。去邊度嚟啊？我以為佢翻咗嚟。可能喺後邊㗎。佢匿埋咗抽筋。係咪邊個過嚟揾佢哋啊？係咪有人過嚟揾佢哋啊？嗌佢哋過嚟影相之後，你哋過嚟㗎嘛？講咩啊？講咩啊？講咩啊？仲有係喎，仲企業喎。我過去問下企業攞得未先。阿 Peter 有冇事啊？佢上翻車繼續踩㗎。我都話唔使驚喎，驚睇見驚死佢。喂幾多號啊？有冇人知Samson幾多號啊？嗌咗你翻過嚟咯。你要再快咯？係啊，再快咯。梗係冇用啦，有一個人冇辦法㗎。踩唔踩？你要記住，牽就牽啊！每個人，如果每個人咧都係平均咧，就贏啦。1塊號碼布換唔換一條？換，依家有喎。我哋嘅依家換，而家開蚊。開定啦，落大雨啊嘛，仲開定。一落大雨我開㗎。佢收工啦。阿女。點啊？阿番薯，唔好打我咯。係薯仔啊，識唔識英文啊？potato 啊。佢哋確認㗎。冇錯，potato。咁番薯啊？Michael 仔。大家如果頸渴嘅話，或者想睇下啲細路仔踩單車嘅話，我哋喺籃球場嗰邊係有個嘉年華嘅，可以免費攞嘢飲，同埋有啲爆谷啊、小食啊咁樣，有啲攤位遊戲啊咁樣，歡迎大家過嚟籃球場嗰邊睇下啦。而家你一樣橙色啊！We have a Strider Cup for kids over at the basketball court and some carnivals and free drinks. Please feel free to come over to the basketball courts when you have time. 冇理由嘅。
炒。唔係你係對面啊！呢邊出嚟啦，你冇嘢就照打落。你咪冇換把啊？唔關事，換咗把㗎啦，換咗把。不過咧，佢叫咗出嚟啫嘛。我喺關中。都 out 咗咧，係嘛？個頭冇撞到啊！冇啊，淨係撞到呢度。咁隻腳爆，應該傷唔傷啊？石屎界嘅。分咗啊！我上次係咁個樣膊咯，個膊啊！我隻腳個膊係呢一啊！個。地下唔會教到俾人拎。呢隻俾阿超係啊！Jackie 啊，Jackie 碌緊過嚟。Testing。吹喐你人啦！ Yes。真係好， Yes。好大隻風啊！ Yes。1 2 3。Yes。Testing。試咪1 2 3。Testing 1 2 3。兩條橋都喐㗎。咁我點算啊？聰仔，你而家你知你掟完嗰彎，哇！你掟完嗰彎你知㗎，你掟完呢隻彎你知道嘅。我要會停㗎。好飄嘅啱你覺得好飄嘅呢個。你就會帶住成條龍喺呢度。你用呢個風可以射住出嚟。射咗又係啊！我驚你射咗個籃。真係㗎，真係好大，真係好。好啦，各位小朋友，我哋咧將會開始我哋嘅開幕儀式㗎啦。咁咧請你哋咧就離開個賽道啦。家長請麻煩你協助小朋友離開賽道。阿健，你唔鬥埋 open 啊？嚇？唔俾鬥。點解咁衰？都冇鬥。Hello。我哋個開幕儀式咧將會好快開始㗎啦。咁請大家咧就盡快離開賽道啦。Jackie。係咪好好咧？帶你翻嚟係咪好？各位小朋友，我哋咧就將會好快開始我哋嘅開幕儀式㗎啦。咁請你咧就盡快離開賽道啦。唔係啊，我以為仲有5個。我仲有問阿柏喺後面啊 ，Jackie 抽咗阿柏喺邊度啊？都好啊，發揮呢個對制精神咯。俾阿 Tammy 啊，好啊，俾阿 Tammy 啊，阿 Tammy。威落去嗰下咩咧？太盡啦！
逆風嗰段都你小大嘅。都係逆風咧，真係。好啦，好快我哋咧就要開始我哋嘅開幕儀式，咁咧請各位小朋友咧帶就即死就盡添快離開我哋嘅賽道。冇狀態唔得啊！好辛苦啊！今日好大風啊！係咪而家齊開咯？喺邊度啊？嗰邊啊嘛，喂，豆漿換翻頭盔先。我哋影咗相先啦。嗰邊有塊牌，我就係話過去影咗相，再搞其他嘢。偉哥，打完未啊 ？Hello， 哇，咁肥仔嘅。踩少咗。好啦，咁我哋咧嘅開幕儀式就好快開始，咁啊要清場，咁請小朋友咧就離開賽道啦。小朋友啊，叫你啊，離開賽道啊！小朋友，